始玩啦。然後咧呢個遊戲咧就係 Rifle 啦。呢個遊戲咧係一個關於槍械嘅遊戲，都幾好玩嘅，我哋一齊睇下。我先玩個1v1試下水，雖然咧玩得咧都唔係幾勁，但係我都係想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樣啦。慢慢等到我倒計時啦。OK， 我哋揀地圖，我要揀出我哋嘅競技場。揀到啦。OK， 我哋先用個 RPG 試下先，然後我哋用閃光彈、拳頭同埋火焰彈啊，就咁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睇咦，低估咗呢個小刀都幾勁喎，今次試下遠掉過去試下。咦，竟然跑過嚟頂拳頭，因為我記得我之前用拳頭打贏呢個小刀。不過我冇諗過，我用佢呢個小刀咁鬼死勁。